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mma。今日咧同啲朋友嚟迪欣湖呢度玩，嚟得迪欣湖咧都係野餐嘅啫。之前就約咗好耐㗎啦。上次我唔記得咗自己洗牙啦，跟住又有嘢做，然後終於都約到，仲係勁好天。今日係星期六嚟嘅，我哋下晝4點先嚟到啦，唔係好多人啫，還好呢個環境。揾個位坐低先。請坐低。第幾次入嚟迪欣湖啊？請問你？第一次，好專業啊！前面咧起咗個帳篷喺度，唔知有冇燒肉，過去問佢哋夾塊肉嚟食下都好。揾咗個風涼水冷嘅地方坐低，大樹蔭下望住個靚風景。我哋開始準備食嘢。好靚啊！喂呀！你噴晒口水落去啊！我哋準備咗蛋沙律三文治，有甜品，有土匪雞翼，同埋有 sushi。雞翼係呢個美少女整嘅，好叻啊！真係要嚴肅啊！我係乜都冇整過㗎。冇食，你今朝冇食嘢啊？你哋食咗個懷鐵咯，飲咗啖水咯。吓？一起身就整雞翼同化妝啊，整住雞翼化妝啊。咁犀利！我想睇呢個特技喎，整住雞翼化，即刻咁樣睇樣咁咩？等我整完一輪，跟住等佢焗完嘅時候，咪走去化妝。嗱，好肚餓啊！食咯，我都覺得食個花之戀先，費事一陣啲三文魚出水啊！哇，好大係唔同啲嘅真係。喂，原來真係幾好睇喎，我覺得。係啊，我冇諗過原來係咁襯短頭髮咯。我剪完之後咧，真係有97%嘅人都話短頭髮好睇啲咯。我揸唔揸到邊啊？揸唔到。哎呀，我試下個雞翼先。醃咗兩日，點解2日啊？鹹唔鹹啊？唔鹹啊，都好遲。但係我記得咧，淡仔嗰個土匪係好鹹嘅咯。你揀咗個係個上面嗰個裝飾唔同嘅咋，但係個味係一樣嘅。焗耐咗少少，頭先我早咗擺入焗爐。唔係 OK 啊。開始咧個太陽曬到過嚟，我哋咪好似嗰啲咪咪嗰啲咁樣越黑，我慢慢褪後將煎嗰啲。邊個咪咪啊？你有冇咩逃出班房嘅？係啊，我有睇啊。有條片就話有兩個人唔想上堂，佢哋個位本身係坐角頭嘅，跟住張台就將張台吊位，就騰走咗出去咯。嗰陣咪好似 brownie。我中意整朱古力底嗰啲，即係嗰啲出面嘅燈嚟炸嗰啲嘅，我麻麻地。我好麻麻地食。我嚇親啊！我想講想麻麻地食都得啫，唔想我特殊攻擊我嘅。好舒服喎！今日嚟野餐真係，係而家有啲西斜啫。啊！我哋咧食完嘢，又見凍凍地離開咗原本坐嘅地方。咁咧呢兩個 friend 咧，因為好少嚟迪欣湖，所以諗住同佢哋行一個圈。我見過有鴨個喎入邊，即係個湖有鴨咯，食晒啦，可能而家已經。哇！呢個係果實嚟嘅喎，係咩果實嚟？我想問下。荔枝、吓？咁大粒荔枝？紅毛丹，紅毛丹圓啲嘅喎，呢個係應該唔係啄頭。我哋行下咧，行咗入一個叫做植物園個 area 啦。遠處咧見到呢棵樹勁搞笑，佢有好多個白色嘅波波，唔知係咩嚟。哦，棉花係嘛？木棉樹嚟嘅呢棵係。謎團已經解開啦，佢係真係棉花嚟嘅。佢下邊咧係有好多棉花碎喺度，所以呢棵咧係木棉樹。我真係第一次見棉花咁樣嘅狀態，勁搞笑，一個個波咁樣。行咗咁耐，終於揾到個理想嘅打卡地方，睇下有幾靚，認得。呃唔呃到人㗎？喂，幾靚睇下睇下我覺得。梗係靚啦，黑到咩都頂唔到喎！哇，我哋行下咧，見到前面有一班後宮佳麗喺度。而家咧啲人好興着呢啲嘅青裝喺度出嚟影相拍片。我哋臨離開嗰陣咧，發現有個詠春咁嘅木樁。好，請你示範一下點樣運用呢個木樁。做個好漢子。你有咩感想啊？好痛嘅。白痴仔！啲小朋友見到你咁樣咧，想試下去玩啊，即係想跟你去試下啊。A few inches later，呢條女咧行下路咧，唔知點解會自己撲咗落去個地下嗰度，擰住身突然間喺度拜神嘅，呢條女又跪喺度。佢講啲衰嘢，跟住呢個位係嘛？係啦，你有嗰個階梯喺度喎，你個樓梯個人喺呢度。
終於有男人照顧下你啦。唔該晒。唔該晒。 Later。啱啱咧，我哋係搭尾班車，其實都唔係搭尾班車，係等唔到架車啦。覺得出翻嚟個時間呢都幾耐，然後我哋3個女仔就直接 call Uber 就出翻嚟荃灣，諗住食一間叫臭臭火鍋嘅嘢。每次行過呢都勁想食嘅，但係佢呢就好黑啦，望佢好似好眼瞓咁樣啦。但係今次呢，有同道中人同我一齊去試啦，而家定緊位，應該好快就有我哋。你話食個好食啊嘛？好食啊！嗰個你好淡喎，啱啱。那個花椒雞湯，同埋嗰個胡椒豬肚湯。胡椒豬肚湯啊！希望唔會食到眼瞓啊，因為都真係幾暗下。我見到佢門口有魚蛋，你頭先唔係話食嘅咩？魚蛋嚟㗎，嗰啲地瓜球嚟㗎。嚇，個魚蛋嚟㗎嘛？佢裏面有地瓜球俾你食㗎。但係佢個表面係魚蛋嚟㗎，我翻去睇下係咪魚蛋？係魚蛋定係地瓜球？而家就去求證一下。如果唔係咁點先講定？我再撲埋另外一隻嘅。地瓜球嚟㗎。地瓜球。地瓜球嚟嚇！我見到個皮唔係咁嘅喎。明明仲要聞到有啲鹹鹹地嘅味。我仲以為咖喱魚蛋。你啱啱係點樣問佢啊？我啱先問佢，唔該，我想問呢個係地瓜，啱先喺度嗰個係地瓜球定係魚蛋啊？佢話啊，嗰個係地瓜球嚟嘅，唔知咩配完地瓜球。等咗唔係好耐咧，就入咗臭臭火鍋呢間鋪入邊啦。其實咧喺個 mon 度睇係還好，但係我現場睇咧係個場係都幾黑暗下嘅。同埋咧頭先咧我哋喺出邊度拗緊呢個究竟係魚蛋定係地瓜啦。望翻個樣咧，但其實睇嗰陣咧就覺得真係好似魚蛋嘅。佢呢個樣望真啲咧，都幾似粒湯圓。我都肯定，如果你未食過，會覺得佢係魚蛋咯。我哋叫做呢個花膠雞湯，等佢熟咗之後飲咗個湯先，都幾期待。喺出邊係有啲任攞嘅小食喺度。OK 啊，呢個魚皮辣辣地都幾彈㗎。掛口癮 OK 嘅。佢哋啱啱喺出邊畢咗個滷肉飯，我係好拒絕食嘅，因為一嚟我覺得滷肉飯好滯、好爆、好油啦，所以咧我不嬲對於滷肉飯麻麻地嘅，但係佢係咁極力推介，咁我唯有包啖試下。有少少泡可以食。真係幾好食喎！但係我驚好飽，我唔敢食晒咁多，好漏啊！但係除多啖先。但係我驚好飽，我唔敢食晒咁多，好漏啊！佢冇出邊嗰啲咁油咯，好食咯嗰個。好結喎個湯，好似好正咁樣咯。係咪飲得啦已經？係啊，你攞呢個碗嚟。好啊，鮮氣地北湯啊呢個喺度。唔該晒。哇！呢個湯勁結喎。鮑魚第一個。哇！超濃，激龍雞精喎呢個。我覺得個嘴係張住。呢間臭臭咧，佢唔係限時飲食嘅，你係每一碟係你額外收費咁樣。呢啲嘢飲都係要錢。咁呢杯咧就係檸檬茶。平時咧我飲嘢咧係嗌全糖啦、勁甜咁樣啦，但係今次呢個咧，我覺得佢好似會好甜，我就嗌咗8分啦。佢都超級甜喎。所以我哋嗌咗鵝腸啦，嗌咗2款牛啦，嗌咗啲丸啦，同埋嗌咗個菜啦，同埋嗌咗一個腸丸。個魚咧，我覺得好好食喎，佢係切得好薄啦，然後又勁爽啦。佢啲牛我覺得係適中，冇話係好出色咁樣嗰啲。佢個鵝腸就真係出色。佢個鵝腸咧話係6-9秒就可以啦。然後咧我哋都3個一致認為佢啲鵝腸咧係洗得好乾淨，完全唔會係有覺得有污糟嘅有花。啱啱咧係俾我杯娛樂，我哋一人一杯啦。乾杯！我飲都飲唔到完全。菠蘿味，佢個味 OK 喎，清新菠蘿味，我唔討厭喎。你唔飲俾埋我飲啊？我奶完喎。片走上面嗰頭去啊，起雙飛，飲唔到但係差唔多臨尾咧，佢再攞咗個甜品啊，係豆腐上面仲有啲紅豆喺度啊，係咪杏仁豆腐？我最憎杏仁豆腐。杏仁我都唔食。好味喎你。好咁好味你唔食㗎？我唔中意食豆腐，又唔中意紅豆。但係甜嘅喎呢個豆腐，我以為佢係杏仁豆腐啦，但係佢係好似盒裝嘅嗰啲豆腐花咁樣嘅味咯。豆腐加紅豆真係幾好食，但係咧蘇花我自己覺得呢間就
未話好食到我要翻兜啊！所以問我 friend 其實有幾次，我問呢度係有啲咩嘢吸引到你翻兜啦？佢就話係滷肉飯同埋嗰個魚皮小食好好食，同埋佢話湯底咧有個胡椒豬肚同埋有個花膠雞係好好飲啦，所以就吸引佢翻嚟。咁但係出邊咧我都食過幾間花膠雞湯火鍋店係好食嘅。呢間未至於要我翻兜，但係我覺得蘇花個環境咧係幾舒服嘅，即係同 friend 嚟咧係真係可以傾好耐偈，因為佢始終唔係呢個嘅限時火鍋，你坐幾耐都得。不過好啦，今日呢一條嘅野餐 vlog 咧就拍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咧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或者一個 IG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